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今日好開心同大家開箱啊！咁咩嚟嘅呢？大家望到啦，嚟自華為商城，冇錯，咁喺華為嗰度新買嘅嘢嚟噶。咁我哋打開睇一睇係乜嘢嚟先啊！好，噔噔，咁大家望得到啦，就係佢啦。咁就係最新嘅華為自帶線嘅行動電源啦，咁係一個行動充電器啦。咁你見到咧有個熊貓嘅樣式喺度啊，新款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亦都有就咁正式嘅白色嘅版本嘅。咁大家望一望啦，咁佢係一個支援翻100火超級快充嘅。另外咧有12000個 mAh 嘅電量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會支援翻榮耀手機啊，即係 Honor 手機嘅 Supercharge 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仲支唔支援埋其他手機嘅快充呢？又或者佢自己回電速度如何呢？我哋依家開箱嚟試一試先。打開，望一望啊！咁有個快速指南，咁好簡單嘅啫，有個二維碼再 scan 完睇嘅。咁我哋望翻個行動充電器本身啦，咁同佢舊版嘅其實都差唔多大細，都係長方形咁樣啦。咁你話算唔算好大或者好細呢？咁一般啦。咁而嗰個熊貓嘅圖案呢，都係喺個機殼入邊嘅，就唔係話印上去嗰一種嚟噶。咁啊，直情係入咗去嘅。咁另外呢，下面嘅位置啦，咁見到有個橙色 Type C 嘅接口啦，咁有 In2 同埋 Out2 就係呢一個充電嘅。或者衝出嚟衝入去都得嘅。咁另外就係自帶呢一條線啦，亦都係衝入衝出都冇問題。咁有電量指示燈同埋有個電源鍵，咁一般唔使撳嘅，但係平時你想檢查電量咧，撳一下就會檢查到噶啦。依然係有翻3C 嘅認證啦，因為都係華為商城大陸嘅網店嚟嘅，咁所以賣嘅都有3C 啦。咁大家可以望得到啦，型號P0020啦，鋰離子電池，咁佢典型容量咧4020 mAh，咁有3粒嘅。咁另外個額定能量咧44.93個瓦時，咁我哋睇呢個數咧係會直接啲嘅。咁另外咧佢有輸出輸入嘅一啲電壓同埋電流啦。咁我哋先睇個 In1 啦，咁有9伏、12伏、15伏咁可以有3A 啦。咁另外10伏嘅話支援4A 嘅電流啦，咁20伏咧都支援翻 3.25A 嘅，咁11伏嘅話咧支援翻 6A。咁至於輸出方面啦，同樣5伏、9伏、12伏同埋15伏都係齊啦，有 3A 啦、4.5A 啦，咁最高都係去到 6A 嘅，咁同上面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總輸出上面嚟講咧 ，Out1 加 Out2 咧就係66火，再加40火。咁當然啦，佢自己本身咧已經有3格電啦。咁我依家嘗試咧就將佢回一回電。3格電之下充電速度又如何呢？咁試一試。我哋亦都係一樣有個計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3格電之下嗱，佢依家第三格閃緊啦。咁大家望得到啦。依家咧我揾一個 Samsung 嘅火牛，今次 Samsung 呢個咧去到65火嘅。咁佢支援嘅咧就係一個 PPS 制式嘅即係標準 PD 嘅充電啦，激發到去45火等一陣。咁實質咧佢都去到40，係啦。咁一開始就慢啲，咁依家咧就去到40火，跟住再嚟啦。咁如果用小米嘅火牛又如何咧？咁試一試。好，咁大家望得到一插落去咧係激發到呢個 PD 3.015火嘅啫。咁我哋等多一陣睇下佢會唔會轉啦。係啦，轉咗啦。咁依家再試啦，一個普通第三方嘅 PD 火牛同佢回電又如何呢？睇一睇。好，跟住今次見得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試一下啦。用呢個行動充電器充翻華為手機，咁仲要係冇晒電嘅啦。我哋試下撳一撳着佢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冇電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用翻佢原裝呢一條線啊。好，咁我哋先插落去啦。插落去咧，即刻有反應啦。咁當然啦，由未開機開始咁樣充咧，會係咩情況呢？一開始咧，首先見到係有5火啦，咁上下嘅充電功率。咁手機咧依家開緊，
咁當然啦，喺開嘅途中咧個充電咧有短暫嘅中斷咗，咁之後咧就有一個 UFC-S 嘅快充協議，咁就70幾火嘅依家，咁一路咧去到80火噶啦，咁已經去到90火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即係個協議呢度咧已經寫到係95火嘅，而真實上咧都去到剛剛80啦，咁依家就降翻落去70幾。我哋亦都睇翻個手機先，咁已經去到8% 噶啦。咁所以你話快充對於手機嚟講有冇用呢？有用嘅。咁至於你話呢啲100火咁快呢，有冇用呢？有。短時間之內你想由完全冇電去到有翻10% 電呢，咁佢係好快嘅。跟住啦，我哋又試一試 Samsung 手機啦，充得幾快呢？嗱，今次 Samsung 手機呢，32% 嘅電量，咁係激發到 Samsung 嘅超快充電嘅，咁預計1小時2分鐘充滿噶啦。咁喺個計嗰度咧就會見得到啦，激發到係一個23火嘅 PD 3.0 制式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試一試充下呢個榮耀即係 Honor 嘅手機啊。今次個電量咧大概53% 到啦。咁我哋插落去睇一睇，究竟可以激發到幾快啊？咁一樣啦，佢係支援100火超級快速充電 Turbo 嘅。咁華為同埋 Honor 之間咧個充電協議咧係大致上兼容嘅。Vivo 手機又如何咧？我哋又試一試 Vivo 嘅手機，大概都係穩定咁行緊 PD 23火咁上下啦。咁依家呢個 Vivo X300 Pro 咧電量咧係13%，小米嘅手機啦。咁當然小米自己好多充電器嘅。我哋用華為嚟充小米咧，咁純粹叫做試下有幾快嘅啫，純粹就係要等佢一等，睇下佢慢慢升到去幾高嘅。咁依家再試一試啦 ，OPPO 手機嘅火牛又如何呢？本身 OPPO 呢個係67火嘅，咁我哋試一試啊。咁亦即係話 OPPO 手機嘅火牛搭呢個行動充咧個速度咧係比較慢，比較唔理想嘅。好，咁充 notebook 又可唔可以咧試一試啊？唔一樣啦，插翻個計落去先，去到30幾火啦。咁對於一個電腦嘅輕薄本嚟講咧，差唔多噶啦。當然，如果我哋去開其他高負載少少嘅嘢，譬如開個 YouTube 會點咧？咁你見我開個 Google Chrome 出嚟嘅時候咧，大致上咧，佢個功耗咧會大少少。我哋去一去 YouTube，咁大家望到啦，係有機會去到60幾嘅。咁我當然揾啲 HDR 片嚟播下啦，4K 嘅。咁我哋開埋 4K 畫質，咁啊睇一睇究竟佢可以支援到個輸出去到幾高呢？足唔足以俾我哋一般手提電腦用呢？咁大家望到啦，個數字上咧都係徘徊喺30幾、40幾、50幾，有陣時係60幾嘅。咁睇嚟咧，佢嘅輸出咧係足夠一個手提電腦去使用嘅。電量上咧，我一開始嗰陣時咧大概係89% 嘅電量嘅，咁依家咧已經衝到去90嘅啦。咁因為呢個電池本身就44瓦時咁上下啦，使用時間1至2個鐘度啦。咁呢個係我平時用開嘅體驗嚟嘅。好，咁剛剛見到啦，真係已經充滿咗電嘅啦。好，咁依家咧就試下咧，直接用翻華為火牛啦。咁就將佢由冇電一路充，咁睇下佢可以維持到幾耐啊？究竟55火咧去到幾耐咧？咁大家望到啦。啱啱5點鐘到開始去充電嘅，咁啊依家啱啱開始，咁大家見到，咁我就擺低就一路影住，咁啊睇下最終佢去到幾多點個速度會跌落嚟咧？
嗱，咁依家充電咧，大概已經經過15分鐘噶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充電速度咧已經由55瓦咧變到40瓦啦。咁而個電量上咧，你見到咧已經開始着第二粒燈噶啦。咁接近係50% 咁上下，咁所以都充得幾快嘅。我哋繼續擺低佢，等佢充多一陣啦。咁睇下。充耐少少啊，究竟回到幾多電呢？咁依家係15分鐘，咁我哋再過多15分鐘咧，再睇一睇個狀態嘅。咁依家咧就已經30分鐘啦。咁剛才咧接近30分鐘嘅時候，個充電功率啊已經由40火去到30火。咁依家啊啱啱已經30火啦。咁其實對於一個40幾瓦時嘅電池嚟講啊，如果你個充電功率去到40幾火嘅話，1個鐘就充得滿嘅。咁依家咧，如果我哋一開始50啦，咁依家30嘅話，咁平均加起嚟可能接近30零40瓦咁上下啦，全個充電嘅過程之中啊講緊，咁所以大致上1個鐘多少少啦，啊可能個半鐘啦就完全充滿噶啦。咁當然你唔追求完全充滿嘅，你可能只係要90%滿嘅，咁可能1個鐘乜都夠噶啦。嗱，咁依家咧就係5點45分啦，咁我哋充電咗45分鐘啦，咁佢嘅功率咧都係30火嘅，咁而電量上咧大家都望到啦，都係充緊第3粒燈嘅，咁我哋放翻佢喺度，再等多15分鐘，再睇下充電嘅進度去到。充電咧就啱啱超過咗1個鐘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個輸入功率咧已經跌到去17火噶啦，咁而個充電咧已經去到3格幾噶啦，咁接近充滿啦，咁所以你見到個速度咧就明顯下降咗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急用嘅話，其實1個鐘頭咧都充咗好多噶啦。咁只不過，如果我真係想佢完全滿晒電喎，咁要等幾耐呢？我哋繼續再等多一陣。依家咧就已經1個鐘頭15分鐘㗎啦，咁睇到呢個輸入嘅功率啦，得返8.8火嘅啫。咁其實喺呢個時候咧都90%滿㗎啦，咁大家睇翻個充電嘅指示燈啦，咁慢慢咧個速度咧會隨住個時間咧一路減慢嘅，咁越嚟越滿咧會越嚟越慢。咁大致上其實你見到佢得翻大概可能5火嘅時候咧，你已經可以唔使再充佢嘅，因為剩翻可能幾個 percent。咁你充又得，唔充又得嘅，咁有時間咪充埋咯，冇時間你話爭個少少咁啊由佢啊。不過依家咧都會同大家試埋嘅，咁我繼續擺翻低，等佢繼續充滿啦。時間咧已經係1個半鐘㗎啦，咁睇下呢個輸入嘅功率啦，4.4瓦嘅4.4火啦。咁你見咧差唔多充滿㗎啦，得返4.4火啊，越充越慢嘅。咁當然去到真正滿嘅時候咧，呢盞燈咧亦都唔會再閃嘅。好，咁依家咧基本上咧過多幾分鐘咧已經充滿咗咯喎啊！咁依家0.1火啦，就係一個涓流充電。嗱，咁依家咧我就將佢嘅電咧已經用晒㗎啦。依家完全用晒嘅回電速度又如何呢？
咁我首先咧都係用翻華為自己100火嘅火牛啦。咁今次呢個 Samsung 嘅火牛啦，咁有 PPS 嘅快充。咁同樣啦，需要等耐少少咧，佢先會激發到一個比較快少少嘅速度。小米呢一個一開始咧都係辨認到 PD 3.015火啦，咁我哋等多佢一陣睇下會唔會加速啦。好，咁依家咧已經變咗 PD 65火噶啦。咁但係實質衝入去咧，大家望得到啦，都係54點幾啦，接近55火。嗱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。鍾意今日分享嘅話，可以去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返我嘅頻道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